點解我一直以嚟都反對你哋跟團去睇樓啊？咁我啱收工翻嚟啊，咁啊收到一條信息啊，今日其實真係比較嬲噶。之前咧一個跟咗好耐嘅客戶咧，咁啊呢度我稱之佢為 X 先生。咁佢前幾日咧就喺 Facebook 上面咧就刷到咗啲睇樓團嘅視頻啦。咁啊問我啦，因為我之前同佢嘅一個傾偈當中啦，我知道呢個客人咧佢係想翻嚟買啲投資嘅產品嘅。咁當時咧其實我就勸退咗佢噶啦，我同佢講呢啲所有產品咧，投資嘅產品啊，其實都係騙局嚟噶，你唔好買啦。咁其實到而家為止啦，其實有句話我覺得係講得啱嘅，一個裝睡嘅人咧，你點都叫佢唔醒嘅，即係其實有錢身痕咧，我係可以理解嘅。但係咧，佢就依然唔聽勸啊，報咗名翻上嚟睇啦。咁今日咧，我就叫主動維護呢一個客戶啦，問佢最近有冇打算翻嚟呢邊睇樓嘅意願啦。咁啊，做開銷售行業嘅都知道啦，正常客戶嘅維繫咧係必要做噶嘛。咁 X 先生咧就跟咗呢啲所謂嘅睇樓團啦，2日1夜呢啲咁嘅團啦，就喺上個禮拜翻咗嚟大陸呢邊去睇樓啦。其實如果 X 先生咧佢係買咗啲叫做正常嘅產品咧，我係冇所謂嘅，就當自己維護唔到位呢一個客戶俾人哋成交咗，就當自己叫做技不如人咁啊算噶啦。咁啊，當我同佢傾偈當中啦，咁啊，我發覺原來咧佢係跟咗呢啲所謂嘅團買咗三鄉雅居樂嘅嗰個車位盤啦。咁而家咧已經係 full pay 晒所有嘅錢噶啦。咁翻咗去之後咯，咁啊越諗越唔對路啦。咁啊揾翻我問我，TT 有冇辦法幫我去退啊？我話如果你淨係叫做俾咗訂咧，咁我都仲有辦法幫你去叫做及時止損或者叫做申請退訂啊。咁啊，但係你而家 full pay 晒啦，合同咧又簽晒啦。其實我覺得真係好難噶啦。咁 X 先生就問我啦，喂，咁我買呢啲咁嘅嘢咧，究竟係算啲乜嘢啊？咁我當時就答佢啦，話咁你咪當買咗個空氣咯，或者買咗個教訓咯。當然呢啲話咧係講笑嘅。咁我亦都俾咗幾個建議呢個客戶啦。咁啊，通過國內嘅12315投訴佢哋合同欺詐，同埋向當地嘅房管部門進行申訴，並且向當地嘅派出所啦進行報案啊。同埋呢位客戶亦都希望叫我再出多一條片，幫大家避雷啊。咁我頻道咧就係細頻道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如果可以有機會睇到呢條片嘅話咧，係可以幫我點 like 同埋留言板咧留低呢一啲評論啦，可以幫到我同呢位街坊做一做數據啊。等 YouTuber 可以幫呢條片散出去，避免咁多人中伏啦。我呢度咧叫做多謝大家先啊。咁相信有睇過我車位嗰條片嘅街坊都知道啦，我講過呢啲車位嘅包租咧就係格仔鋪同埋反租公寓嘅 upgrade 版新型騙局啊。其實無獨有偶，喺佢揾我之前咧，亦都有一位街坊 A 先生睇咗我條片之後啦，咁啊私聊我問我有冇辦法幫我退訂啦。咁我 channel 咧其實真係叫細 channel 嚟嘅，咁啲片咧就冇辦法可以叫做到好多嘅一個播放率。咁其實今日咧我都想再同大家叫做講一講啦。你哋相信我，所有嘅反租類嘅產品，無論佢講得幾天花龍鳳都好，都係詐騙。咁其實我嬲咧，唔係話嬲個客人俾人成交咗啊，而係嬲個客戶俾啲毫無底線嘅中介呃咗過去買呢啲咁嘅垃圾資產啊。嚴格嚟講，呢啲都唔係資產，係一張紙嚟嘅咋。我知道大家對於大陸嘅經紀人咧係有懷疑同埋唔信任嘅態度啦。其實唔單止你哋係咁諗啊，係連大陸人一樣都係有呢啲咁嘅諗法嘅，覺得做經紀嘅就係偷呃拐騙啊，滿口謊言，冇句真話。因為而家大陸對於 A 準嘅審核同門檻啊都係比較低嘅，求其一個阿貓阿狗，只要你唔係啞嘅，都可以做到 A 準噶啦。尤其係房地產市場上行嘅時代，咁呢一亂象咧就更加瘋狂啦。其實我覺得我哋呢一行而家真係變咗啦。以前我11年嘅時候喺廣州入行啊，我哋嘅門檻真係好高啊。師傅要睇過你嘅品行啦，同埋人品啦，
先至會開始叫做教你嘢啊。單係入行嘅培訓就要大半年啦，仲要考經紀牌，你先至可以上到崗，先可以叫做獨立咁去接客啊。但係而家呢啲傳承咧就真係冇晒啦，所以大家咧其實而家都稱之我哋為死中介啊，因為唔似香港啲 agent 啦，全部都需要考經紀牌，同埋要呢一個考試啦、預約考試啦，都係叫做持證上崗嘅。而佢哋所講嘅呢啲嘢咧，所有嘅嘢咧，都係需要負法律責任噶嘛。其實呢個就係差別嚟噶啦。咁呢啲咁嘅垃圾中介同埋垃圾經紀咧，就喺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上面，仲有啲社交軟件上面啦，就發啲咁嘅廣告啊，大家可以睇一睇，然後氹啲老人家咧去買啲咁嘅垃圾資產，導致咗你哋中伏啦。其實咧，你哋係咪真係有咁恨錢咧？你哋咁樣向呃啲老人家，你哋唔驚有報應嘅咩？為咗錢，係咪真係乜嘢都可以做得出先？其實我都好恨錢嘅，邊個唔恨錢先？但係起碼叫做賺你應該賺嘅錢啊嘛！我真係唔希望呢一行俾你哋呢班咁嘅污鼠啊搞到臭氣熏天啊！其實而家大環境唔好啦，你哋想做一錘子嘅買賣，我唔理啊！但係起碼叫做翻一個有底線嘅人 ，O 唔 OK？ 做翻一個叫做有底線嘅一個中介，咁你賣翻啲叫做有底線嘅產品啊！即係你哋推薦咩軟膠大盤啊？其實我幫你哋避雷，但係我都冇意見嘅，你哋賣啦，起碼佢勉強都算係叫做資產啊，係可以住噶嘛。但係你哋偏偏推埋晒嗰啲害人嘅車位啦、公寓啊、格仔鋪呢啲咁嘅產品，你有冇諗過呢啲咁嘅嘢咧？都係呢啲咁嘅嘢，你賣咗之後，都係人哋啲公公婆婆辛辛苦苦儲翻嚟嘅棺材本嚟噶。你咁樣一鋪清人哋個袋，你個良心會唔會痛啊？雖然其實我都係一個 agent 啦，但起碼我會幫大家叫做分析好多嘢，譬如話呢個板塊佢嘅人口結構係點啦，產業係點啦，交通係點啦，配套係點啦，醫療係點啦，再到板塊嘅每一個樓盤，譬如話呢個樓盤佢有啲咩不利因素啦，咁我都會同我個客戶去叫做講清楚、講明白嘅。咁如果我個客戶係都要買嘅情況下，我都會叫佢仔細咁去分析，諗清諗楚先至去買單。咁睇到呢度嘅話，好多人會可能覺得我王婆賣瓜啦，但係唔緊要啦，我淨係想將我想講嘅嘢講出嚟，咁就得噶啦。今日咧其實講嘅廢話咧就真係有啲多啦，咁言歸正傳啦，就再同大家叫做講一講呢啲公寓同埋車位嘅騙局係點噶啦。點解香港人上嚟大陸買嘢成日踩坑啊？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哋嘅習慣同埋中意嘅嘢係可以俾人為做出嚟噶？咁譬如貪心啦，中意投資啦，仲有風景同埋便捷。咁我首先同你哋講第一點啦，貪心。知唔知點解格仔鋪、反租公寓同埋而家嘅車位咧係可以收割到咁多韭菜啊？因為佢哋利用咗一個心理學，叫做損失厭惡心理，即係話我哋對損失嘅痛苦感遠超過同等收益帶嚟嘅快樂感，所以大家喺樓市下行嘅時候，持有房產嘅人咧會第一個叫做降低消費願望啊。咁包括我亦都一樣嘅，因為佢哋嘅賬面嘅財富咧真係叫做實打實咁縮緊水啦，而冇買樓嘅人，雖然可以叫做低價咁啊，叫做趁機買入啦，但係呢一個損失厭惡心理咧，會令到佢哋感覺到極度嘅恐慌啊！萬一我今日60萬買，聽日跌到40萬，點算啊？所以就衍生出呢一種看似穩賺不賠嘅產品出嚟啦。而貪心就係呢一種產品嘅一個核心邏輯啊。點解啊？因為佢哋會話有高額嘅回報同埋資產嘅一個升值空間嚟去引發你哋大家嘅貪婪，從而跌入佢哋嘅陷阱啊！有唔明嘅可以睇翻我之前車位嗰條視頻啦，我放咗喺下面嘅一個連結度啦。咁啊，第二咧就係中意投資。咁香港咧就係金融城市啦，投資嘅風氣咧就比較重嘅。但係喺市面上咧，好多產品佢嘅回報率咧都係唔高嘅，冇辦法喺短期內叫做增長到你哋嘅財富。
所以佢哋就捉住咗你哋嘅心理。廣告打出30%嘅年回報率，3到5年可以回本，仲可以白嫖一個車位同埋一部車，係咪好心喐啊？可以同你哋講，叫以短期嘅投資形式去氹你哋去中招啦。咁包括國內好多發展商而家賣樓嘅一啲手段都好啦，推出什麼零首付啊、低首期啊，就係為咗收割呢班最底層嘅投資者。因為呢類人嘅資金其實真係唔多噶嘛，但係又想靠投資翻身，咁啊用接近10倍嘅槓桿去買樓啦。所以你嘅習慣咧，其實已經係俾人摸透晒、研究透晒噶啦，明白嗎？第三，風景同便捷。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大家唔好攞香港或者澳門買嘢或者睇嘢嘅角度咧嚟去睇大陸嘅一啲嘢啦，因為佢嘅邏輯咧係唔一樣嘅。香港嘅風景咧係好值錢嘅，咁例如海景房啦、山景房啦，嗰啲遠郊大盤咧就係知道你哋中意呢啲咁嘅嘢，所以先會人為將呢啲咁嘅項目起好咗佢。再加上政府所謂嘅規劃，專門去做呢啲咁嘅產品嚟呃你哋港澳人士啊。簡單嚟講，就係呢啲盤只有香港人買。你哋仔細分析一下啦，點解只有香港人買啊？因為呢個就係內地同香港睇嘢嘅角度唔同啦。點解嗰啲所謂嘅港人社區跌價跌得咁犀利？你有冇諗過呢樣嘢？你覺得真係因為房地產行業嘅光景唔好咩？其實我覺得你錯啦，係因為當你開始醒，發覺你個盤唔方便嘅時候，呢樣人唔方便啦，嗰樣人唔方便啦，你就會諗住賣咗呢層樓，而你咧就會慢慢發覺點解賣咗咁耐都係冇人問津。其實邏輯咧好簡單，因為本地人唔會買，因為國內嘅2、3線城市嘅山江湖海呢4樣嘢係一啲都唔值錢嘅，呢個就係信息差。咁至於便捷路嗰啲所謂嘅巴士，都係開發商前期買樓請翻嚟嘅妹。所以你諗點解咁多人中伏？咁多中伏嘅人係咪先？最後一個就係便利啦。咁亦都係我拍呢條視頻之前啦，亦都有一位熱心嘅觀眾打電話俾我，同埋亦都收到一條留言，諮詢一個項目。呢度我稱之佢為施先生，佢就係三鄉鎮嘅一個綜合盤，叫做新時代南灣，有公寓有住宅，面積段嘅話咧37到93方都有，就號稱包租大管6年啦，價格咧就賣緊8000幾，樓下咧的確有商業有配套，咁啊聽落咧就真係幾好嘅。但係我之前講過啦，所謂嘅反租咧其實都係騙局嚟嘅。咁啊呢次咧我就印證我呢一個觀點啦。第一，人口，神灣鎮人口3.7萬，本地人2.2萬，產業咧就以農業為主，係著名嘅菠蘿之鄉。我想問，而家中山市區啲公寓其實都賣到氣咳噶啦，租到氣咳噶啦，一個3萬人嘅小鎮，邊個去租啊？呢個亦都係新型嘅一個套路啦。成個神灣鎮而家均價，大家可以睇翻背後數據，3700蚊一個方。成個鎮區1年落嚟嘅交易量先嗰10套，開發商其實亦都知道呢一個行情嘅，所以點解賣你8000蚊啊？租金當然就係含咗落去個房價度噶啦。一個93方嘅單位8000蚊一個方，總價75萬，一個月返俾你2400啦，好冇？1年28000，6年17萬。其實我教大家計條數，75萬減17萬等於58萬，58萬除以93方就等於6200蚊一個方。呢個價其實已經係遠遠超過當地嘅成交均價噶啦。咁佢仲可以慢慢返俾你，何樂而不為啊？同埋發展商咧仲白嫖咗你6年嘅租金啊！大家有冇諗過？今日可能呢個發展商佢係白名單，但係聽日可能佢就變咗黑名單，咁點算啊？喂，6年喎，6年嘅變化有幾大啊？幾多走佬嘅案例啊？呢度我就唔講啦。所以大家其實真係要叫做理性去分析翻啦。呢啲都係典型嘅水魚盤同埋韭菜盤，所以大家真係要幫我呢幾位粉絲啊，多多去做翻數據，點叻噶，同埋評論區留低你嘅諗法。呢條片咧可以令到更多嘅人咧睇到，避免中伏。咁冇辦法啦，因為我 YouTube 咧都係一個細頻道嚟嘅啊，人微言輕啊。但係如果喺國內嘅話咧，
我個頻道發嘢出去係唔一樣嘅，隨隨便便都好多人睇嘅，你哋可以睇下。所以各位街坊咧，麻煩晒你哋啦。最後咧，亦都希望大家睇完我嘅視頻之後啦，就唔會再中伏啦。如果覺得我呢條片咧係對大家有用嘅，可以多多俾翻個 like 俾我，同埋 follow 翻我嘅 channel， 同埋可以留低翻支持2個字。各位老友記嘅一個支持咧，就係我最可動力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唔明嘅咧，可以都掃上面嘅一個 QR code 私聊問我，或者想我幫大家各位去曝光黑幕嘅，亦都可以揾我。OK， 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就冇咁嬲啦，我哋下期見啦，拜拜。